始。Hello， 你哋好啊，又係我溫馨。咁呢一條片，我想簡單分享一下我最近參加呢個貼地女神比賽嘅一個少少嘅感受啦。其實咧，我初報名參加之前，我都有啲掙扎嘅。我覺得我都喺呢行咁耐啦，點解我仲要行出嚟俾人評分呢？但我慢慢發現咧，原來喺唔同嘅目光下面咧，我可以重新去定義自己嘅。我覺得我係唔需要迎合所有人嘅標準。而係學識點樣去欣賞喺鏡頭面前嗰一個唔係好完美，但係又好努力、好有生命力嘅自己。無論結果係點都好啦，咁我都多謝呢一路以嚟支持我嘅人啦，同埋甚至係質疑過我嘅人。無論結果係點，呢一段發掘自己嘅路程對於我嚟講已經係一個最好嘅收穫啦。多謝你哋。